得7個幾啊？係啊。係。用到依家。7個幾？係啊。咩嚟㗎？8個 litre 豉油啊！哇係！睇下曾嫂做得幾辛苦啊！哎呀！哎呦！細得滯啊！呢個漏口唔啱，呢個漏口太細。呢個咩嚟㗎？蒸蛋，我會 send 俾你老公睇嘅。啊？吓？唔係我蒸嚟做咩？快啲過嚟望下先啦！咦！好假啊！好黑啊！呢度光啲。好假嘅。好假？點解假？你快啲影啦！影？我影咗啦，我而家錄影緊㗎。哦，我以為你影緊相，我仲望住你嗰度。唔係啊。你可以拍幾耐啊？而家我冇乜電啊，其實可以拍20分鐘啩。我要 cut 㗎係咪？係啊。因為我最近 delete 晒啲相啊嘛，跟住放晒上網啦嘛，咁而家張卡係吉㗎啦嘛。跟住鏡頭咧轉過嚟咧，我哋睇下瑩瑩喺度做緊咩？哇！坐喺個紅地氈度搞咩啊？啱啱同你化咗個靚妝咧，而家哇喺度剪咩啊？瑩瑩啊，聽聞你好似攞咗個獎噃，不如分享下你攞獎嘅心情好嗎？你攞咗個咩獎啊？Gnip Gamyon，呀 ，Give me 5 here，hey，give me 5，yay，thank you。